好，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Prop Talk。今日咧我哋會講一講呢個道具嘅發展啊，即係道具嘅未來啊。我以前咧即係對於道具嘅未來咧都做過少少嘅預測嘅。有啲預測就中咗啦，而有啲預測咧就唔中嘅。啲大公司咧會開始自己出啲product 啦，俾人去 cosplay 用又好，收藏用又好啦。呢方面咧的確係有嘅，但係呢一個規模咧就並唔係我想象中咁大啦。佢只係做一個好細嘅 market niche 啊。幾個大公司嗰啲franchise 啦，你譬如呢個沙窩啦，就並唔係我預期中咧咁會出咁多中階嘅 product 啊，反而佢哋就將個 license 咧就賣咗俾啲細嘅公司，等啲細嘅公司自己努力生存，佢自己咧就坐喺度腳收版權費啊，因為對於道具咧好多人有唔同嘅要求啊，有啲人就當佢係真係道具咁用啦，有啲咧就當係一個玩具，有啲就當係一個收藏品咧，即係每個 customer 嘅要求咧都會有唔同嘅，就留翻俾唔同嘅細公司啊，就去fill up 呢啲market niche 啦，即係自己就同呢個 customer 去 deal 啦。我估唔到嘅就係即係多咗啲即係比較細嘅公司DIY 嘅group 自己去賣呢啲 product 啦。如果你喺外國，你係對呢個 prop making 好有興趣嘅話，你的確可以做好多進修或者你專攻一兩樣product 咧，咁的確係會揾到自己嘅市場，揾到自己嘅生存空間嘅。好啦，回顧完之後咧，都講一講即係我對即係未來10年啦，即係呢個cosplay props 嘅有咩 prediction 啦。咁當然啦，cosplay 即係我哋呢啲做 cosplay props 嘅，自然係黐住呢個 cosplay 啊。咁呢個 cosplay 咧，亦都係會黐住呢個 ACG 嘅。即係 ACG 繁盛嘅地方咧，自然會有 cosplay，自然會有我哋啲prop maker 嘅出現啦。即係 ACG 要繁盛咧，即係除咗你要有一個咁上下嘅經濟之外啦，有翻咁上下 population 嘅中產之外咧，你個restriction 咧，亦都係要好少嘅。你睇翻咩60年代咩永井豪嗰啲話惡魔人你根本咧以而家嘅 standard 咧，基本上出唔到街嘅。但係反而嗰個年代咧，就係一個即係最開放嘅年代咯。有啲地區即係佢即係唔單止呢個裸露佢連血都要見唔到嘅。即係要將啲血由紅色變做藍色或者係唔俾啲角色噴血嘅咁嘅地方咧，就係即係好明顯咧，係對呢個即係創作自由咧，就做一個好嚴格嘅限制。咁自然嗰個地方即係個 cosplay 咧，亦都係唔會有啲咩好嘅進展㗎啦。地區上嚟講啦，日本都係會繼續領先嘅，但係大家都見到㗎啦，佢哋都開始即係做咗啲限制，要將呢個素人同埋模特兒去區分啦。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好嘅方向咧？冇人知道，但係我覺得咧但係好明顯即係有限制嘅話咧，自然會扼殺咗一部分嘅cosplayer 嘅出現啦。另一個 thriving 嘅地方咧，應該就會係台灣啦。佢哋嗰邊嘅 restriction 都比較少嘅，本地嘅布偶戲 cosplay 都有嘅，個自由嘅風氣咧都好盛行嘅。中國大陸咧基本上都唔使睇㗎啦，即係你着件和服出街都會俾人拉上派出所嘅。呢個地方咧就基本上係唔會有 cosplay 呢樣嘢絕。香港又點啊？香港咧比起我哋80-90年代啦，基本上咧就倒退咗50年嘅。我哋而家越嚟越保守，越嚟越 conservative 㗎啦。呢個地方都冇乜希望啊。反而會睇到即係東南亞咯。東南亞佢哋即係開始即係接觸比較多人接觸呢個 ACG 啦。cosplay 活動就會隨之而嚟啦。佢哋即係有機器、有物料、有人手，有咁嘅技術咧，
咁佢哋咧自然咧會做多啲 cosplay 嘅，咁啊即係你睇翻 low cost cosplay 嗰啲嚇，你係知道即係嗰邊嗰個風氣咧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如果真係少咁啲即係宗教上面嗰啲限制啊，嗰啲咩頭巾嗰啲咧，咁啊其實佢哋會做得更好嘅。美國咧其實個限制不嬲都多嘅，因為佢哋對於即係槍械個管制都會幾嚴謹啦。cosplay 呢樣嘢喺美國咧就嗰個接受性咧其實好高嘅，咁啊即係佢哋嗰邊咧都會有自己繼續嘅 development，咁但係個方向咧就應該會即係會做啲比較大件啲嘅嘢啊，咁啊咩嚟緊咩 Warhammer 啊嗰啲啊，我相信嗰啲大件嘅動力裝甲咧就會開始延伸啦。嚟緊東歐個 cosplay 嘅質素咧應該都幾高嘅，因為佢哋即係嗰個人樣本身都好漫畫化下啦，咁係睇下佢哋嗰個，但係佢哋嗰個即係資源啊、買材料啊，即係嗰啲架撐咧，就反而冇呢個東南亞嗰邊咁方便喎。呢個對於佢哋嚟講咧，就會係一個即係比較大嘅障礙啦。其實喺呢10年裏邊咧，有啲嘢我係估唔到嘅，就係即係日本咧開始有呢個大型機甲嘅 cosplay 啊，正係開正我一瓣，咁但係呢個即係時間地方所限咧，呢個咧我就應該冇乜機會參加到啦。咁但係咧呢個咧係一個幾好嘅發展嚟嘅，即係通常嗰啲event 咧就係即係好唔歡迎呢啲即係比較size 大啊，個重量比較重嘅機甲噶嘛。咁但係啦如果佢哋有一個專屬嘅cosplay event 咧，即係我覺得非常好咯。呢個亦都係cosplay 道具其中嘅一個發展方向嚟㗎。咁即係話嚟緊10年啦。如果你係有志做呢啲咁巨型嘅嘢咧，你可以考慮即係去日本嗰度參加，睇下你點樣寄你嗰隻作品過去啦。就係咁啦。cosplay props 嘅未來，你要睇睇你自己嗰個地方，即係嗰個長處啦、短處啦。做呢啲 props 咧，你要有時間、地方有人手，咁同埋嗰個 cosplay 風氣咧就唔可以太差，限制唔可以太多咯。咁檢視下咧，你嗰度嗰啲材料夠唔夠啊？架撐易唔易買啊？同埋呢個 cosplay 嘅風氣咧，即係為唔為人所接受啦，同埋食唔食嚇？好，今次就講住咁多先。下次咧就會做一個呢個 prop talk 嘅總結嘅。好，多謝各位。